反而我哋3年以嚟咧，今年係最多人去 join 嘅，咁啊所以咧已經成咗團㗎啦，而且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呢個餘額亦都不多，同埋我哋亦都就快去截止㗎啦，所以有興趣報名嘅，快啲同同事攞翻個詳細行程嚟睇下啦。呢家旅遊嘆世界，食好住好玩得好。咁啊玩得好咧，我哋呢排咧真係有好多新奇刺激，大家一生人必定要去一次嘅行程啊！就係包括我哋每一年都會去嘅極光，係啦，俄羅斯極光之旅。咁啊今年咧就係可以講今年啦嚇，上次拍片就係25年啦，依家就係26年啦，咁啊所以可以講今年啦。我哋差唔多每年咧就係2月度，因為2月咧就睇到極光嘅機會係最高嘅，因為夠凍啊嘛。咁而今年咧25年尾到26年後咧，亦都係睇極光爆發週期嘅最後一年。咁呢一樣嘢唔係新鮮事啦，我拍片都講過好多次啦。今日咧就特登喺 AI 嗰度咧就揾到一啲資料咧同大家分享，咁啊證明咧就唔係我齋噏嘅，係咪嚇？咁啊 AI 都有同大家去分析，咁啊因為大家都好信 AI 啦，因為 AI 唔係淨係佢講，佢會即係搜羅好多網站啊，好多資料同大家分析。咁啊 AI 就講咩咧？你譬如啦嚇，我就問咗佢26年係咪極光爆發最後嘅一年？佢話係嘅，係啦，26年咧就係極光大爆發嘅黃金年，地球咧就正處於呢一個太陽活躍週期嘅極大高峰期啊！咁啊，太陽黑子同埋呢一個活躍斑活動咧劇烈，就帶來呢一個頻繁、更明亮、範圍更廣嘅極光。咁啊，最佳觀賞期咧預計咧就係喺2025年底至到26年嘅3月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呢一個26年嘅2月4號出發嘅極光團咧，就係最佳嘅時候。坦白講，我做每一樣嘢咧都係經過精心計算嘅。咁啊，如果錯過咗呢一個團咧，唔係話以後都冇極光睇，有，但係咧你要再等呢個爆發期咧，就要再等多11年啦。爆發期係代表咩咧？陣間再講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咁首先我哋講下我哋呢個團先。最緊要係咩啊？以盛團，冇錯啦。今年咧雖然嗰邊係加咗價好多，因為大家都識揾錢啊嘛，係咪？高峰期咁啊，佢哋都知旺季，咁啊可能跟住咧就冇咁多人去啦。咁啊，好似啲月餅咁啦，一次過咧就揾埋之後嘅錢，咁啊就冇辦法。咁佢哋嗰邊都真係加咗好多價，咁啊，所以我哋都逼住要加價。咁但係你冇理係啦，加咗價之後咧，反而我哋3年以嚟咧，今年係最多人去 join 嘅，咁啊所以咧已經成咗團㗎啦，而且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呢個餘額亦都不多，同埋我哋亦都就快去截止㗎啦，所以有興趣報名嘅，快啲同同事攞翻個詳細行程嚟睇下啦。咁啊，講下個日期啦，就係2月4號。咁啊，小妹亦都係連續第3年親自帶大家過去玩㗎嘛，所以非常之熟㗎啦，俄羅斯我 OK。咁我哋個價錢咧就係38,888，就全包嘅，係啦，一日口價，亦都冇自費活動，亦都冇任何小費再要俾。咁我哋今年咧亦都好似舊年咁樣啦，搭呢個俄羅斯直航啦，係舒服好多 ，OK， 唔使轉機。因為第一年我哋係搭 Emirates 轉機咧，其實都幾痛苦嘅，可以用痛苦嚟到形容。咁我哋直航咧就係大概11個鐘頭。咁今年咧有朋友仔提出話，哎呀11個鐘頭，咁我想要坐商務客艙係有㗎，係啦。今朝我哋亦都幫大家買咗飛，因為都好短缺啦嚇。咁我哋都有幾位朋友仔係選擇咗加錢去轉商務艙，坐得舒服啲。咁啊講到明嘆世界啊嘛，係啦。咁我亦都係鼓勵大家真係唔介意使多少少錢喺你自己身上，令到你嘅旅遊體驗係好好多。咁我自己以前飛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搭頭等啊、商務啊呢啲都搭得多。
咁啊係完全兩個世界嚟嘅，即係等於參加我哋嘆世界同參加其他比較平啲嘅團個體驗感唔同。我成日都話，即係譬如有啲朋友仔話我哋貴，咁我話即係等於好似飛機一樣係嘛？有人願意俾呢個頭等艙嘅價錢，服務好啲，瞓好，即係舒適好多啦，闊落好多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商務艙嘅價錢，係啦，更加有呢一個經濟艙嘅價錢。咁其實大家都係由一個地方去另一個地方，但係點解佢哋願意出多咁多錢去買一啲舒適啲嘅享受咧？呢一個就係分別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嘆世界嘅宗旨亦都係一樣，係啦，唔介意幫大家使多少少錢喺你身上，記住啊嚇，係喺你身上，唔係我賺咗嚇。只不過我哋住又住好啲，食又食好啲，安排又好啲嘅時候，樣樣嘢都好啲嘅時候，你嘅 trip 咧就會完美好多噶啦，係啦。咁未 join 過我哋嘅朋友，不妨可以試下。咁好開心喎！我睇到我哋今次俄羅斯嘅團友咧，有幾位係新朋友仔係未 join 過我哋，而且係睇到 YouTube 嘅，咁啊恭喜你啦！你真係識揀 join 過我哋之後咧，就會成為我哋嘅熟客咧，咁你就會知道個分別係點嘅。點解我哋呢排成日出好多 trip 咧？就係拍好多回訪片，我好中意揾啲新朋友仔。咁而發誓，我哋事前係冇夾過嘅，係啦，只不過我問佢肯應承接受訪問，我哋就即場傾偈，亦都冇經過任何刪剪嘅，係啦，咁樣所以全部係啲朋友仔跟過我哋之後嘅真心真情表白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再講翻我哋嘅俄羅斯10天之旅啦。咁我哋會喺香港出發咧，直航去莫斯科啦，係啦。咁大家中意搭經濟就經濟，中意叫我哋 upgrade 做 business 就 business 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會喺莫斯科玩3日，咁跟住我哋就會去重點啦，重中之重摩爾曼斯克睇極光。咁而有朋友亦都好聰明，佢話喂 Annie，你哋睇極光睇幾多日㗎？如果睇就睇一日咁啊，睇一晚就冇意思。咁我哋去得咁遠嘅地方嚇，去到北極圈嘅首都摩爾曼斯克，就梗係唔會睇一日咁大把啦，係啦，我哋會睇3晚，係啦，其中有1至2晚咧，我哋會有專業嘅 Aurora Hunter， 我哋叫做極光獵人，去幫我哋揸住架車去追蹤極光，因為佢哋專業啊嘛，佢哋有晒 Apps 有晒架撐嘅，同埋佢哋有啲團隊噶嘛，即係好似啲的士 call 上台，喂，邊度有尖沙咀有，咁我哋即刻飛去尖沙咀，啊唔係喎，元朗有，咁我哋咪即刻去元朗咯。即係佢哋會互通消息，咁所以咧講翻我上年啦嚇，依家叫做25年頭我哋嗰個 trip，咁啊上次拍片我都講過噶啦。其實嗰晚係落大雪嘅，落大雪即係點啊？天氣唔好係咪？咁啊大家都唉算啦，今晚都睇唔到噶啦，咁啊即係諗住打定輸數，打道回府休息啦咁。唉，你唔好理，突然間啊 Hunter 咧就唰咁樣停埋一邊，啊你等等，咁啊去衝落車。嗱，佢幫我哋去哼咧，其實我哋好舒服，因為我哋全程喺個車嗰度等，就係等到佢話喂有啦，咁啊大家即刻衝落車，咁啊喺度影咯。咁佢就帶晒好專業嘅架撐去幫我哋影。咁佢哋專業架撐影出嚟同我哋手機影出嚟咧，就係又係兩回事嚟嘅。因為我哋手機影就淨係影到極光，如果你想人家極光咧，就要佢嗰啲專業嘅架撐先會影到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講嘅就係嗰晚大風雪，我哋都睇到。咁所以你諗下，今年係爆發期最勁嘅一年，而且係最後嘅一年，咁啊，所以只可以講下個機會係高到不知得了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啲係天然現象嚟噶嘛，所以冇人會包生仔，冇人會 guarantee 到嗱，你今次呢個 trip 咧一定睇到，因為我聽到好多朋友仔以往使好多錢去芬蘭啊、冰島啊，因為嗰啲都閒閒地成10皮8皮噶嘛，係咪？但係都睇唔到。但係我自己個人經驗，我哋兩年都睇到，而且其實舊年已經進入咗呢一個爆發嘅高峰期㗎啦，只不過係唔係最高峰同埋唔係最誇張嘅時間，但係我哋大風雪都睇到喎，咁啊，所以自己用你個邏輯思維去分析下，我哋今次2026年呢一個最高峰嘅時間去會睇到啲乜啦？咁我哋喺摩爾曼斯克嗰度就會住一啲好浪漫嘅白屋仔，大家都以為去咗外國，外國係嗰啲芬蘭啊、瑞典啊、
嗰啲咁嘅感覺，係非常之浪漫、非常之舒服㗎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就會搭呢個內陸機翻到去聖彼得堡啦。聖彼得堡當然我哋就要睇最出名嘅冬宮夏宮啦。係啦，準備咗好多雪地，即係喺摩爾曼斯克嗰度亦都準備咗好多雪地上面嘅節目啦。譬如我哋舊年有坐呢一個 Husky 嘅拉車啦，係啦，好開心。咁啊，如果比較重嘅朋友仔，舊年我哋有位大哥啊，因為 overweight 咗，係啦，我哋唔可以約束噶嘛，佢咁重200幾磅坐上去，啲 Husky 拉唔喐，咁我哋就安排咗去坐鹿。係啦，鹿拉車咁啊，所以亦都有雪上電單車啦，係啦，自己騎啊嚇，非常之開心嘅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有非常之多你非一般嘅旅遊體驗可以俾大家體驗到，而且我哋食住係啦，全部都非常好嘅，咁啊，經過我哋之前去嘅 VIP 喺個 group 嗰度咧，都有非常之好嘅 comment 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好多朋友仔都紛紛報咗名。咁啊，再講多次啦，我哋已經成團㗎啦嚇，我知大家去聽住呢3隻字要衝入嚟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想攞翻個詳細行程嘅話咧，就快啲 WhatsApp 同事攞翻個詳細行程啦。呢度唔多介紹啦，我哋住嘅全部都係5星級酒店，除咗我哋去到摩爾曼斯克，我哋住嗰間已經係當地最靚嘅酒店，係4星嘅。係全個摩爾曼斯克最高最靚嗰間咁啊，始終係北極圈啦，係咪咁啊？所以大家要將個要求咧就降低翻少少，但係咧依然都係非常好嘅。咁啊，講翻2026年點解會話係極光嘅大爆發年，而且係最後一年嗱，唔係我哋講㗎嚇，係 NASA 即係呢個美國太空總署啦，同埋呢個 NOAA 呢個比較少聽啲，咁就係呢一個美國海洋及大氣總署呢一啲嘅機構咧去觀察過，就係話咧今年咧係第25個太陽週期嘅活躍高峰期，咁啊佢將會延續到咧26年嘅。咁啊，太陽釋放嘅大電粒子啦，又俗稱呢個太陽風啦，就同呢一個地球嘅大氣層咧互相碰撞嘅頻率咧就更加會頻繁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極光強度會增加，咁啊導致到咩咧？極光強度增加啦，佢個顏色會更加夢幻啦。因為大家睇極光通常會見到就係綠色係啦，但係如果佢勁嘅時候咧，就會係有其他顏色，有紫色啊，有粉紅色啊咁樣嘅。咁而時間咧亦都係講咗啦，係25年底至到26年嘅3月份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呢一個團咧，26年2月4號出發咧就非常之恰當噶啦。咁啊，再講多句，已經成咗團噶啦。如果大家想報名嘅話咧，就快啲把握時機啦。中意呢一條片嘅，幫我分享俾你身邊中意去睇極光，因為呢一生人，我相信你嘅筆記簿裏邊咧睇極光咧，一定係其中一項必做嘅事情。下次見。